好，大家好，今日嚟睇睇一個高雲苑嘅一個最簡單嘅基本裝修完之後嘅員工單位。個單位就廁所就重新做過嘅，廚房所有潔具鋪磚防水，水喉全新做過。咁廚房咧，淨係做咗個廚櫃嚇。咁牆身磚同埋地台磚業主就冇要求做啦。咁門就換咗，牆身做咗油漆，地下鋪咗600×600嘅磚。我先睇咗啲油漆部分啦。咁雖然間屋就好簡單，咁但係我哋都係標榜一啲細節位。雖然冇乜特別嘅嘢，但係例如油漆，我哋每一隻角都整直咗。大家睇個天花啲線拉得直直，牆身做得滑滑啦。咁基本上手工就我哋最在乎就係嗰個手工個質量。每一個窗台邊全部我哋標晒角㗎啦。原本斜咗嘅位拉翻直。每一個冷氣機位我哋都加咗膠角，全部都係直嘅。企身位都係。呢個嘅角位都係全部而家拉翻做水平，同埋做翻個直角出嚟。留意翻啲油漆滑唔滑？地下鋪磚亦都係鋪完之後啲掃口做得靚唔靚咧？做得平整，同埋遠睇嘅話，你見到啲掃口基本上係睇唔到條罅嘅。好，再嚟睇睇個廁所。廁所佢就成個廁所做過㗎啦。我哋幫佢整咗個 PD 門啦，顏色係人自己揀嘅。換咗個吸嘴，鋪咗磚，做咗面盤櫃，都係啦。睇翻啲細節位啦。我哋公司標配嘅水龍頭。座廁、天花、鋁天花每一條邊都係直嘅，你見到呢啲位全部都好貼服嘅。牆身每一個十字位係咪鋪得整齊啦？有冇跟翻嗰個掃口粉啦？所以睇落去係好舒服嘅。企缸佢呢個做咗嗰個推趟門，我哋幫佢改做正方形。咁去水又係一樣啦，斜水斜去呢邊，斜晒去尾，跟住左右兩邊去斜，咁去水就最方便㗎啦。水龍頭配咗高儀嘅，花灑都係玉屏推趟款。咁變咗咁樣入去係個空間就最容易入啦，同埋係最方便。咁呢個空間就可以做到企入去最大啦。水龍頭都係配啲靚嘅水龍頭啦。就算一個面蓋，我哋都會配翻個靚嘅五金配件都係 Kohler 嘅。咁呢個水龍頭都係 Kohler 嘅。廚房櫥櫃顏色係人自己揀嘅。咁你話揀其他顏色有啲限，當然呢隻色可能因為佢俾佢老人家住啊，就中意呢啲咁嘅色啦。咁可能年青啲嘅客人就可能揀啲純色，或者揀啲另外啲嘅顏色。咁呢個我哋有好多嘅色板，有好多嘅顏色就可以俾客人揀嘅。星盤就算我哋一個五金配件，我哋都係跟翻有牌子。跟翻啲靚嘅五金配件，一樣啦。開窿我哋會喺個廠度開定嘅。咁變咗全部啲收口邊已經有收口，已經封晒，有
有晒收好條噶啦。呢啲都係啦，開咗窿嘅，全部會有條膠邊已經收好收咗。櫥櫃、吊櫃，就算抽油煙機咁嘅窿，我哋都會預先去開好嘅。呢啲就係個分別啦。用靚嘅台面石。配翻個 P.D 門啦，兩邊都係。咁所以個單位睇落去咧，雖然係最基本嘅裝修，咁但係最緊要係嗰個質量，維持一個高品質同埋高質量嘅天花，條線拉得直直啦，有7幾個線，每一條我哋都可以放大俾客人睇。每一條地下都係一樣，所有數項。咁呢個就係我哋成日強調嘅一樣嘢，無論個單位豪華唔豪華都好，最基礎嘅裝修一定係要保持最高嘅要求同埋最高嘅品質俾客人。咁等佢哋住嘅時候就會相對講係最耐用。好，多謝分享，多謝大家。